Hello，同學們，今日咧嘅教學片段就教 Microscopic 2嘅嘢嘅。呢課書成課都係講 molecule 嘅嘢啦。一講 molecule 通常就講佢嘅 structure 啦，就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喺 DSE 裏面咧，一提到 structure 咧，9成9都考你關於 physical properties 嘅嘢啦。當中考得最多咧就係 melting point 啊、boiling point 啊、density 嘅高低啦。一提到佢哋高低就一定要提及到 molecule 同 molecule 之間個 intermolecular force 強弱咯。好多時咧，我哋都講緊係 Van der Waals force 強弱嘅。我成日同啲九龍嘅同啲住九龍嘅同學講咧，就係話你住得九龍，成日去深水埗嘅話咧，一定識得答 Van der Waals force 強弱㗎啦。因為 Van der Waals force 強弱咧就係受到 size 大小、shape 形狀同埋 polarity 個極性佢哋影響。呢三樣嘢嘅 initial 就 SSB 就深水埗啦。講笑咁講啦，但係今日咧我哋嘅視頻咧，我哋 video 咧就唔係講呢一方面嘅嘢嘅，其實就係講關於咧一個 molecule 佢個形狀係點樣畫嘅喎。因為我發現有好多同學咧畫呢一個 molecule 形狀嘅時候，花好多時間去畫佢哋嘅 electron diagram。簡單啲講句就係你花好多時間畫圓圈同交叉啦。咁呢個方法咧擺到明就係慢嘅方法嚟㗎啦。嗱，而家拎起你哋支筆，拎起你哋張紙，將5點抄低佢，又或者將我呢一個嘅example咧做熟佢嘅時候咧，你發現原來你用一個好短嘅好快嘅方法咧，就可以好準確咁將所有嘅 molecule 都畫晒出嚟㗎啦。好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咯，等我抹一抹咗呢啲咁樣嘅字先。好啦，咁example 去做嘅話，梗係比較清晰啲啦。我哋用 PCl3 呢個 example 啦，有好多同學我都背咗啦，呢個 trigonal pyramidal 啊嘛，有咩咁麻煩啊？咁但係你背啫，如果佢變一變嘅時候，你識唔識做翻咧？記住我呢個方法，第一時間5個 step 裏面第一個 step， 你要揾咗呢個 molecule 裏面嘅 centre atom， 正中間個 atom 先。點揾咧？咁可能你哋都知道㗎啦，通常揀最少嗰個啊嘛，係嘛？PCl3 我哋會揀 P 啦，係咪？咁呢個好容易嘅例子啦。咁通常我哋都啱㗎啦，99% 揀最少嗰個一定中嘅。但係有啲時候咧，打個譬如啊嚇，如果我有一樣嘢叫做AB2C 咁樣啦嚇，有兩個最少嘅 atom 喺度，我哋揀邊個啊？嗱，呢個時候咧，記住我哋要揀連接能力最高嗰個嘅 atom 去做我哋嘅 centre atom。咩為之連接能力最高咧？就係嗰個嘅 atom 咧係能夠 form 到最多嘅 covalent bond 嘅。假設假設即係唔係真嘅。呢個 A 如果能夠 form 到4個 covalent bond 的話，而C 能夠 form 到3個 covalent bond 的話，我哋揀邊個做正中間啊？我哋揀下 A 啦，係咪？好啦，嗱，第一個 step 就係揀呢一個嘅centre atom 啦。咁第二個 step 係啲乜嘢咧？記住啦，先寫咗個 P 喺中間先。第二個 step 就係你有理冇理，唔好佢話咩啱啊錯咩 rule 嗰啲啦，唔好理啦。首先同我連住晒，剩翻低嗰啲 atom 佢先。同中間嗰個連住晒佢，你唔需要理任何嘅 rules 嘅。下一個 step 你先幫我 check 清楚周圍嘅呢啲 atom 到底佢哋有冇 fulfill 到佢嘅 octet rule。嗱 chlorine 呢個 case 咧，佢係呢一個 halogen 嚟㗎嘛 ，group 7啊嘛 ，group 7即係話佢 share 一粒 electron 就已經能夠可以 fulfill 到 octet 㗎啦。咁啊搞掂咗咯喎 ，OK check 好咗啦，我哋進行第三個 step。第三個 step 你就係問下自己，喂 centre atom 呢一個嘅 P 咧，佢 group 幾嘅？嗱，有一樣嘢，如果你想考得好，一定要做得到嘅，就係頭20個 element。請你除咗背熟咗佢嘅順序之外，仲要好清晰咁知道佢哋嘅 group number。下 check periodic table 啱冇錯係可以正確嘅，但唔夠快啊嘛係嘛 ？P group 5嘅 group 5就代表咗佢 outermost shell electron 有5粒，5粒裏面係咪用咗3粒 electron 去 form covalent bond with chlorine atom 啊？5粒用咗3粒，剩翻幾多粒？剩翻2粒，2粒即係代表咗1對嘅 lone pair 喺度 ，OK？ 好啦，第4個 step 咯喎，我哋數一數到底佢有幾多個嘅 lone pair 同幾多個bond pair？ 3個嘅 bond pair electron 同1個嘅 lone pair electron， 只要你對翻個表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咧，呢一個係一個 trigonal pyramidal 嘅形狀，畫出嚟嘅時候就應該要咁樣畫嘅。OK， 咁啊好快速咁搞掂咗啦，你就唔需要畫嗰啲咩electron diagram 啊，或者交叉圓圈啊，好嘥時間㗎。好啦，一個例子可能說服唔到你，我哋做多幾個。下一個 example 我哋要畫嘅係咩咧？就畫佢嘅朋友仔啦 ，PCl5 啦，好唔好？咁可能你又會話啦，嘿，我都知道啦，呢個 trigonal pyramidal 啊嘛，咁試下用我個方法做一次，好唔好？好快脆嘅，又係中間 P，OK， 跟住有理冇理就連住晒5個 Cl 咯喎。OK， 連住晒5個 Cl 啦，又問自己第3個 step，
喂，個 P 係 group 幾㗎？group five 而家用咗晒5粒嘅 electron 去 form covalent bond with chlorine atom， 係咪已經用晒冇 lone pair 啦？所以佢係5個嘅 bond pair 冇 lone pair 嘅 ，OK？ 咁所以佢就係 trigonal bipyramidal 啦。形狀上面就係咁樣畫嘅 ，O 唔 OK 嚇 ？OK 嗱呢啲咧書裡面有嘅例子咧，我知道你哋好純熟㗎啦，做一啲比較特別少少㗎啦。例如啦，曾經 past paper 裡面咧都出現過嘅形狀啊，就係呢個 SO2 咯喎。OK 嗱，嘗試下用翻我嗰個方法做 SO2 啊，我哋將 S 揀咗出嚟做 centre atom 啦，係咪？跟住我頭先講過啦，有理冇理，同我將佢嗰個嘅側邊嗰啲 atom 咧，全部連住晒佢先嘅。好啦，連完之後，你就要問下自己，喂，外圍嗰啲 fulfill 咗 octet 未 ？Oxygen group 幾㗎 ？Oxygen group 6㗎嘛，係咪啊？佢有6粒 electron，所以你要 share 2粒俾佢 form 個 double bond 或者2個 single bond， 佢先能夠 obey 到 octet 嘅。所以咧，你一定要加翻 double bond 俾佢。OK， 搞掂咗外圍即係中間嗰個微電，我哋睇下 S 係 group 幾嘅 ？S 喺 O 嘅下面都係 group 6嘅。呢個時候啦，問下自己佢用咗幾粒 electron 啊？佢用咗4粒咯喎，1、2、3、4，用咗4粒 electron 去 form 2個 double bond with oxygen atom， 剩翻低6粒減4粒就2粒。OK， 有2粒喺度嘅時候，一個 lone pair，2個嘅 bond pair， 其實佢咪又係 V shape 咯。V-shape 嘅呢個係可唔可以？好啦，做多一個例子，複雜少少嘅。past paper 冇書冇，咁你試下撳停段片，用翻我頭先個方法，可唔可以做到呢個答案喎？嗱，自己撳停佢啦。POCl3 啊，到底呢個咩形狀嘅咧？未見過嘅，用我方法就做得到㗎啦。我重申一次，用我嘅方法，就算係乜嘢 molecule 都好啦，你一定能夠畫得到佢嘅形狀出嚟嘅。除非咧，佢嗰啲咁嘅嘢咧，可能係啲 A 啊、B 啊連幾嚿嗰啲咁就唔同啦嚇。但係如果全部都係連住正中間嘅，唔係不斷無限大嘅 molecule 咧，就一定畫得到㗎啦。咁同時之間咧要注意一樣嘢啊，有啲學校嘅老師可能會叫你畫埋 ion 嘅，呢個方法未必行得通。點解咧 ？ion 有 charge 啊嘛，個 charge 可能 locate 喺某一個嘅 atom 上面，用呢個方法 deduce 唔到嘅。但係唔緊要，個 syllabus 係唔要求你識得畫 ion 嘅。呢課書係講緊 molecule，絕對唔係講緊 ion 或者 ionic compound 嘅嘢，所以可以放心。好啦，嗱，唔知道你哋有冇畫到啦 ？Anyway， 我係用翻頭先個方法啦。有2個嘅最少數量嘅 atom 喺度喎 ，P 同埋 O。我頭先講過啦，要揀佢哋可以 form 到幾多個 covalent bond 啊嘛，係咪啊 ？P 咧就好特別嘅，如果跟翻本身我哋可能 obey octet 嗰個方法啦，佢就可以 form 到3個 covalent bond， 亦都可以話佢唔 obey octet 嘅時候 form 到5個 covalent bond 啱唔啱？而 O 咧就佢只可以 form 2個嘅 covalent bond 嘅啫，咁所以咧 P 無論佢 obey 又好，唔 obey 都好啦。佢可以 form 到最多嘅 covalent bond 嘅，所以一定會揀佢喺中間。OK， 好啦，然之後啦，頭先講咗咯喎，有理冇理將佢哋嗰啲嘅atom 連住晒佢。嗱 chlorine 咧就係 group 7嘅 halogen， 全部 form 一個嘅 covalent bond 已經滿足咗佢哋㗎啦，係咪？但係 oxygen 咧就唔同咯喎 ，oxygen 係咪要 form double bond 啊？因為係 group 6㗎嘛，我 form 咗 double bond 啦。OK， 再下一個 step 就問自己 P 係 group 幾嘛 ？P 係 group 5嘅。Group 5有5粒 automotive electron， 1粒、2粒、3粒、4粒、5粒，已用晒喎。已用晒嘅時候咧，咁即係冇 lone pair 啦。咁佢有幾個 bond pair 啊？佢有1、2、3、4個 bond pair。嗱，要注意下，就算 double bond 都好啦，佢只係計1個嘅 bond pair 嘅啫。好啦，4個 bond pair 冇 lone pair 係咩形狀 ？tetrahedral 咯。所以佢畫上嚟嘅時候咧，就係呢個款啦。OK，tetrahedral 嚟嘅，明唔明白？嗱，翻去咧用住我呢個方法，跟住打開本書，見到咩 molecule 就跟翻呢個方法去做，你會發覺全部都畫得到。但係當然你自己嘅責任咧，就係要記翻清楚，唔同數量嘅玻璃呢個嘅 bond pair， 唔同數量嘅 lone pair， 所謂 search 出嚟嗰個形狀咧，個名同埋形狀係點樣畫，呢個就係你自己責任啦。但係技巧上面咧，呢個絕對幫到你好快咁將所有嘅 molecule 形狀都畫到出嚟嘅。希望同學可以攞到呢一個嘅技巧，令到你哋做題目嘅速度加快，同埋令到你哋嗰個準確度加高啦。OK，拜拜。